譽為黃金綠葉嘅資深演員許紹雄今日病逝，享年76歲。許紹雄嘅家人透過黎智生公布，佢係因為腎癌引發器官多重機能衰竭。1971年，許紹雄入讀無線電視第一期藝員訓練班，佢喺娛樂圈打滾超過半世紀，拍過多套膾炙人口嘅影視作品。早年雖少有擔正男主角，但每次出場擔任配角嘅佢都非常搶鏡。我哋勤勤仆仆、老老實實一世，帶唔走一磚一瓦。人生苦短，所以食你想食嘅嘢，見你想見嘅人，睇你中意睇嘅風景，做你中意做嘅嘢。來日並不方長，有錢將日子過好啲，冇錢嘅就將心情調好啲。日子一日日咁過去，有一日你咩都會放低嘅。人生最大嘅遺憾，唔係錯過咗你最在乎嘅人，而係錯過咗最在乎你嘅人。好咁珍惜加對你好嘅人。有啲人講一聲再見，呢一世就真係再都見唔到啦。